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 M Bike 男人嘅浪漫。咁今集嚟睇嘅呢一部咧就係風行吉士嘅20寸啦。咁啊 DIY 版本嘅。咁喺度咧多謝晒咧南區呢位顏先生咧就幫襯我哋 M Bike 啦。咁啊亦都要多謝咧過往幫襯過我哋 M Bike 嘅所有嘅車友啦，同埋睇緊片嘅你。咁喺度咧一次過多謝晒各位嘅。好，咁啊唔講咁多啦，我哋即刻埋去睇一睇咧佢究竟係點樣 DIY 法啦。手筒位置就用呢個 Ergon 嘅 GP3啦，人體工學牛角手筒嘅。咁啊全油壓嘅 Shimano 碟剎啦。咁啊呢個轉波器咧就 Shimano 嘅 Dior 啦，有顯示器可以睇嘅。咁啊10個速噶啦。車把就係碳纖維嘅 SRP Pro 啦。咁啊上接柱咧就能夠伸縮嘅鋁合金質地嘅啦。風行呢隻車架咧就4130鋼材啦。咁啊泰式嘅，車頭預留咗個豬鼻位嘅。前叉亦都係4130鋼嘅質地啦，咁就黑色嘅啦。坐墊咧就採用呢隻 Cell Royal 嘅呼吸坐墊啦，咁啊直膠質地，後邊有避震嘅。咁啊塞通就用咗 ACE 嘅碳纖維塞通啦，再加一個 LP 金色嘅孖扣啦。咁車胎咧就用 Swabi 嘅 Billy Bunkus， 咁啊黃邊菠蘿釘胎，咁啊胎紋就係咁噶啦。輪組咧就用 Sulfilock 嘅406，咁啊小刀邊嘅一個輪組啦。咁啊，中間直線咧就行直拉嘅啦，咁啊 Sulfilock Bearing， 咁啊轉起嚟咧非常之咁順暢嘅。腳踏咧就用咗 MKS 呢隻 FD7 啦，咁啊非常之順滑嘅接踏，咁啊轉起上嚟咧都非常之爽嘅。大盤就用呢個 Shimano 嘅105啦，咁啊個柄方面咧就用咗呢個碳纖維撈呢個鋁合金嘅 Storm 54T 嘅齒片啦。啊咁呢個咁樣襯出嚟咧，就非常之有型啦，再加一條咧 KMC 全黑嘅鑽石鏈，咁啊成部車就冇得輸啦呢度。咁波腳後邊咧就用咗 Shimano 嘅 Dior 啦，咁啊10速，咁個飛輪咧就係1142個 T 啦。跟住就睇一睇個轉波嘅工作情況啦，同埋聽一個轆嘅響聲啦。咁啊大家耳仔小心啲啊，有啲響㗎。咁另一邊車頭啦，前面大碟咧就行160嘅鋼碟啦，再配一個 Shimano 嘅全油壓碟剎嘅。咁前叉就係黑色冷少少黃色嘅拉花啦。咁車架就係泰式嘅。咁呢邊可以睇到嗰個 logo 啦，就係一個凹凸字嘅一個風行 logo 啦。車頂預留咗一個水壺架位置嘅。咁風行嘅螞蟻架特色咧就係後擔咧就係一條直落嘅，非常之靚。咁啊最後點少得配翻個 SRP 嘅陶瓷 BB 啊，係咪先？咁啊後邊呢個碟剎咧就同前面一樣啦，咁啊都係行呢個 Shimano 嘅全油啦，再160鋼碟啦。咁啊要成部車穩穩陣陣咁，梗係要支腳撐啦。咁呢支就係一個全鋁合金嘅全黑腳撐啦。咁啊有咗腳撐就唔驚震個貓王啦。好，咁啊成部車咧我哋就睇過晒啦。咁啊 DIY 咧非常之正嘅。咁啊中意粗胎嘅朋友咧就唔好錯過啦，係咪先？咁呢期咧呢隻 Swabi 嘅 Billy Bunkus 咧，咁啊真係大受歡迎嘅。咁啊，中意粗胎嘅朋友啦，咁啊，其實我都係擁躉嚟㗎嚇，我部山地車都係用緊呢條胎嘅。咁啊，用起上嚟咧，個人認為非常之正啊嚇。咁啊，用呢條胎嘅朋友可以留意下啦。咁如果你係16寸305啦，或者係20寸嘅406咧，你都可以用呢隻胎嘅。咁你要睇翻你嘅前叉同埋啲後擔嘅開檔夠唔夠闊啦。咁啊，兩接車多數都係可以用到啦。咁啊，三接車報款咧就要去到 G 拉嗰啲款式咧先至用到呢個粗胎啦嚇。咁啊，兩接車咧就容易啲啦嚇，佢開檔比較闊嘅。咁今次呢個組裝 DIY 法咧就係佢自主 DIY 啦，呢位車主咁啊砌得非常之好嘅。咁如果大家覺得呢部車都好正咧，歡迎喺留言區咧就落個1字咁啊話俾我知啊。咁如果大家都好想好似佢咁樣咧嚟我哋 M Bike 咧做一個 DIY 啦，或者購買成車，亦都歡迎 WhatsApp 我哋嘅電話就係62740501，咁啊歡迎大家查詢同埋報價嘅。好，咁啊今集嘅 M Bike 男人嘅浪漫咧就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係 M Bike Michael， 我哋下集再見。如果中意我哋影片嘅朋友，不妨訂閱、俾 like 同埋分享出嚟嘅，喺度代表 M Bike多謝大家一直嘅支持。